大家好，對於全港嘅姜糖嚟講呢，簡直就係好似過節一樣啊！因為早排姜濤喺麥花臣場館呢，就同千幾位嘅粉絲共同度過咗一個難忘嘅下晝喎。呢一場名為 Hi Mirror Garden Party 2026嘅見面會呢，由下晝嘅2點一直狂歡到晚上嘅8點幾喎，整整6個半鐘頭。咁啦，姜濤呢係全程電力十足，狀態大勇啊！今日我哋就嚟好好咁樣去盤點一下呢場見面會嘅一啲精彩嘅亮點，以及姜濤近期嗰啲讓人心動又心痛嘅事件啦。講到呢一次見面會呢，最讓大家津津樂道嘅絕對就係姜濤氹女仔啦。大家平時睇到嘅姜濤呢，有時係怕醜，有時係霸氣，但係呢一次呢，佢竟然完全咁樣呢係開放咗。喺互動嘅環節，大會就安排咗4位幸運嘅女 fans 上台，姜濤一直唱住經典嘅情歌《夏日傾情》，一邊就慢慢走向佢哋。你哋能夠想象到嗎？佢竟然呢係直接咁半跪喺粉絲嘅面前，眼神係深情咁樣去望住佢哋唱出 I love you。現場嘅尖叫聲簡直就要將麥花臣嘅場館嘅屋頂呢係掀起咁滯。更誇張嘅就係佢仲加同粉絲近距離咁頭貼頭，呢一種距離感呢幾乎係零啊！有啲粉絲呢就怕醜到根本唔敢望佢眼，只係低頭咁樣喺度傻笑。姜濤睇到粉絲嘅反應，反而更加玩到更加起勁啊！流露出嗰一種呢係久違咗嘅發自內心嘅真摯笑容。睇到佢笑到咁開心，甚至呢係笑到呢係攬住個肚，咁呢真係點啊？好多粉絲呢心裏邊都係好溫暖啊！好啦，不過呢一場嘅 party 呢時間實在太長啦，6個半鐘頭嘅馬拉松呢，又要唱歌，又要跳舞，又要同粉絲合照，鐵人都會攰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嘅人氣王呢，就展現咗佢最接地氣嘅一面喎。佢喺台上面竟然呢係當眾攞出咗一個藥油，將藥油呢喺條頸度做360度嘅塗抹，抹咗一個圈，最後呢，仲加係深深咁吸咗一啖。呢一個舉動呢，讓全場嘅粉絲呢都笑爆啊！大家紛紛感嘆呢個真係好姜濤嘅姜濤，呢一種真實唔做作嘅性格，或者就係佢能夠持續走紅嘅原因。佢唔怕展示佢自己嘅疲累啊，亦都唔怕展示自己平凡嘅一面。呢一種親切感呢，讓佢喺粉絲嘅心中呢，唔單止係一個遙不可及嘅明星啊，更好似係一個身邊嘅朋友。除咗互動呢，舞台表演當然都係重頭戲啦。呢一次姜濤主動咁要求去點唱一啲偶像嘅情歌。仲加現場呢係致敬咗多位嘅天王級嘅人物，我哋睇到咗佢模仿郭富城嘅勁舞，又睇到咗呢個 Michael Jackson 嘅經典步伐，甚至到佢仲加係跳起咗 Rain 同埋 PSY 嘅 Gangnam Style。呢一種動感同埋活力，再次證明咗佢喺舞台上面嘅掌控力係幾咁強勁。唔單止係深情嘅情歌，還是係節奏感極強嘅舞曲啊！佢都能夠係游刃有餘咁去切換嘅。呢個唔單止係喺度表演啊，更加似係喺向佢成長過程中嘅音樂偶像致敬，展現咗佢對音樂嘅熱誠同埋尊重。喺歡笑之餘呢，呢一場見面會亦都有非常感人嘅時刻。因為適逢香港 DSE 考試嘅季節，姜濤特別邀請咗一位18歲嘅考生上台，佢以自己嘅親身經歷出發，進行咗一場呢係親身嘅教育。姜濤坦言，自己曾經亦都處於嗰種被外界否定嘅狀態，有人曾經同佢講，我覺得你唔掂，但係佢用行動證明咗人哋嘅定義呢並唔代表你嘅未來。佢鼓勵呢位考生
亦都鼓勵所有在場嘅年青人要相信自己，唔好俾人哋嘅說話所影響。佢所以當時先用係質疑嘅口吻問嗰個考生，我覺得你唔掂啊，我覺得你唔掂。但係到後來，其實姜濤又兜翻轉頭去點啊？話俾佢聽，其實你係掂嘅，你唔好因為偶像嘅否定語句咧，就令到自己咧係冇咗自己。你應該係相信自己。所以其實佢係用呢個咁嘅方法去激勵呢位考生。佢鼓勵咗呢啲在場嘅年青人呢，係要相信自己，唔好俾人哋嘅説話所影響。佢仲加特別咧係叮囑在場嘅家長啊，要多啲俾細路仔咧係鼓勵，而唔係壓力。呢一番話由姜濤講出嚟呢，分外有說服力，因為佢就係嗰個從不被看好嘅，但係最後又成為全港焦點嘅勵志典範。提到被否定呢，最近關於姜濤嘅學歷嘅討論亦都再次成為熱話。一直以嚟，網上面都有一啲聲音攞佢嘅學歷嚟去大做文章，甚至誤傳佢只係有中一個學歷。但係最近包括咗好多嘅專欄作家或者係一啲名人呢，係紛紛出嚟為佢咧係平反。事實上啊，姜濤曾經修讀過呢一個運動教練嘅文憑，而且畢咗業係等同於一個中六嘅學歷啊。咁所以姜濤係從未掩飾過自己嘅過去，反而大方咁分享自己當年嘅迷惘同埋挫折。呢一種誠實同埋坦蕩，反而讓贏得咗咧更多人嘅尊重啊！學歷或者係一張門票，但係人生嘅路點走，靠嘅係智慧、勇氣同埋持續嘅努力。姜濤喺演藝事業上邊嘅成就咧，早已經證明咗佢學習能力同埋領悟力係遠超於一張嘅紙嘅價值。見面會結束之前呢，姜濤嘅一番告白更係讓唔少嘅粉絲落淚。佢叮囑姜糖們呢，唔好將佢放喺生活嘅第一位。佢話唔好將太多嘅嘢咧係擺喺一個人嘅身上。佢希望粉絲們咧係能夠過好自己嘅生活，愛自己，愛家人。佢仲特別咁提醒大家，當晚係母親節嘅前夕，一定要返屋企陪阿媽食飯啊！咁呢一種清醒同埋溫柔啊，讓人睇到姜濤成熟嘅一面。佢明白偶像同粉絲之間嘅健康關係應該係點啊？互相成就，而唔係盲目咁崇拜。佢希望自己係大家生活中嘅動力，而唔係負擔。呢個就係呢個姜濤喺舞台上邊閃閃發亮，喺生活中真實溫暖嘅寫照。從麥花臣嘅歡笑到考生嘅鼓勵，從學歷嘅質疑到實力嘅平反，姜濤一直都係用佢嘅方式去書寫佢嘅人生嘅傳奇。好多謝各位收睇呢條片。如果你中意今日呢個嘅內容呢，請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更多嘅朋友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